如果要面部筋膜提升咧，首先咧我哋一定要去做頸側邊啦，因為呢一度咧筋膜太緊咧，就會令到我哋成個面皮啊都拉落嚟，咁雙下巴都會更加明顯啊，下頜線唔明顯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用手咧就可以用拳頭，咁4隻手指就喺耳仔後面嗰度向鎖骨嗰粒位向一壓，係啦，耳仔後面風池穴呢一個位都係去到肩頸，後面1、2、3，係啦，咁呢個可以來回做幾次啦，咁就會去咗水啦，同埋因為呢度咧個淋巴液咧亦都可以帶走循環。咁跟住咧就係去到用呢個 V 字啦，去兜住我哋嘅下巴，由下巴去到我哋嘅耳仔後面，係啦，耳仔後面呢個講緊一佢，咁就可以更加有效排到去水，跟住就推翻落去，可以重複咧做4至5下，係啦，耳仔前面、耳仔後面，係啦，咁樣叉住，係啦，咁樣壓下佢，呢一個鼻翼去到咧呢一個太陽穴呢個位啦，咁我哋都係可以用呢一個輕輕力，係啦，咁樣兜去呢一度，又係輕輕咁樣打圈，太陽穴都打圈，再嚟多次兜住我哋蘋果肌嘅，即係由呢個位。係啦，咁咧輕輕拉上去，輕輕笠住拉上去，係啦。最緊要呢一度咧，太陽穴側邊呢一個顳骨咧係好緊嘅，如果好多時都咁，所以咧喺呢一度一定要按多啲咯，好似抄條片咁講。之後咧就係我哋嘅額頭啦，我哋都係用拳，係啦，咁樣向上向上，每個位都係咁樣向上，每度做幾下，係啦。咁你發覺咧呢度咧就可以咧鬆翻我哋嗰個額頭啦，同埋頭皮啦，係啦。咁我哋嗰個打橫嗰啲呢一啲紋咧就冇咁深，同埋咧都可以咧幫我哋咧有效去咗舒緩我哋個眼嘅疲勞啦，令到眼睛冇咁水腫咯，係啦。咁你見到咧做完咧係會明顯改善嘅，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就會用呢一個智慧微電流，因為佢用 AI 啦，咁所以佢係會自己咧去偵測你個皮膚嘅變咗嘅，係啦。咁所以佢一路做緊時咧，其實咧佢會一路變頻咧，一秒咧就會變80幾次嘅，係啦。咁所以咧都係做翻呢個動作，去到鎖骨、耳仔後面，跟住就係風池穴去到肩頸，係啦。咁跟住咧就用呢個叉，好似手指咁樣咧兜住我哋個下巴，去到咧耳仔後面輕一佢拉落嚟，係啦，兜住耳仔後面拉落嚟。跟住就係耳仔前面呢個位，幫佢咧舒緩翻個開關，又係去水鬆翻，咁個皮膚就會更加提升。之後咧又係啦，用呢一個啱啱兜住個顴骨，我哋呢個位係啦，咁輕輕喺蘋果肌呢一個同埋鼻翼呢個位，如果有陣時鼻塞啊，咁呢度都可以舒緩。跟住輕輕咁拉去呢度，跟住就打圈。記得一定要搽咗我哋嘅 gel 咯，因為佢可以幫我哋打開嗰個淋巴管道排毒去水，同埋緊時提升嘅，係啦，仲可以消炎活血去瘀止痛。所以如果做其他部位咧，都係可以做到痛症舒緩嘅。呢一個去做我哋眉心，放鬆翻我哋個額頭，係啦。向上去到髮際線，跟住眉頭、眉中間同埋眉尾，係啦，跟住咧就喺呢一個打圈個位嗰度，跟住咧就掃翻落嚟我哋呢一個頸後面，係啦。咁其實咧好明顯咧，做完係可以提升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儀器就因為係安全，因為佢智慧調節嘅微電流啦，咁所以佢就會係因應我哋自己皮膚嘅水分啊，同埋呢一個肌肉啊嘅厚度去調節嗰個電流嘅，係啦，所以係非常之安全，所以日日用都冇問題。如果起身覺得面部浮腫咧，做翻佢1-2分鐘咧，其實已經咧係舒緩㗎啦，同埋個人都精神咗添。如果晚上用咧，除咗係排毒去水咧，仲可以幫我哋減壓放鬆咧，瞓得好好添嘅。咁如果你想知道詳情呢一個嘅智慧微電流嘅一個養生按摩儀器嘅優惠咧，就快啲私信我啦，因為而家做緊好好嘅優惠啊！